每年咧都有一個好有意義嘅活動，就係一個 charity 嘅 fashion show 啊。咁今晚咧，我哋又會有8位嘅 model 咧，就會以一個好靚嘅 look 咧同大家見面嘅。健美隊代表亦都係 pole dance 嘅導師啊，我哋俾一掌聲歡迎 Yuki。之外咧，佢嘅來頭亦都相當厲害嘅。佢係香港大學中國歷史系嘅博士生啊！讀書又叻，個人又靚又高，身形又好，個天咁唔公平嘅點解？第4位嘅 model 出場，佢就係薛永恆。旅遊小姐啊，而且咧佢係一個精通日文嘅女孩子啊！如果大家咧有日文嘅問題或者想學日文都可以揾佢喎。我頭先已經靜靜雞同佢講幾時去日本旅行，可唔可以帶埋我去？因為你精通日文一定更加好玩啊！慢慢時間，慢慢。就介紹我哋第5位嘅 model 出場啦，天后容祖兒，大家覺得似唔似啊？好似啊！其實咧，佢亦都係一個好有實力嘅多功能美女啊，仲有係個裙褂設計師啊，呢個身份真係相當特別啊！咁佢嘅多功能，除咗佢亦都係化妝師啦、彩妝師啦，佢揾嘅 creative 嘅妝咧係好靚嘅，另外咧亦都係 KOL 同埋 model 嚟嘅喎。仲獲得勁高拎呢個名啊！大家覺得佢似唔似高拎啊？同高拎一樣，笑容甜美，好靚啊！另外咧，佢都係比亞迪嘅線上主持人啊！咁就。